當然係同考試有啲關係嘅。大家如果計係講緊係嗰條數，無論係計緊做乜嘢 loading 都好咧，叫你計 moment 嘅話咧，最好你寫明你計出嚟個 moment 係 second 嘅項，就唔好淨寫正負號，因為正負號唔代表啲乜嘢嘅。一般我哋都講好多次，正負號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定唔同。咁所以你最好係寫明係 second 嘅項，因為 second 嘅項就唔會有即係第三種可能性，就一般係冇 confusing 出現。OK。咁如果係計 stresses 嘅啦，亦都係應該寫明係 tension 同 compression。OK。咁點會喺你哋考試出現都會㗎，喺嗰個計溫度嗰條啦，啱啱你哋交咗 assignment 2嗰個 equivalent moment 上邊，你其實計咗 stress diagram 出嚟，個 stress diagram 有正同負。OK。咁你最好標明嗰個正同負。你計出嚟嗰個 moment 亦都係有，當然有正負號啦，但係 second 嘅 Hawking 你應該都知道。OK。咁所以最好係標明嗰樣嘢。assignment 入邊就有唔係好多嘅同學，有好少咧，但係唔係個別零星，啲數埋都有一紮嘅。有啲同學咧就係連計嗰個橫前面嘅面積都會計錯嘅喎。都唔出奇嘅，次次都有。不過今次可能即係個班人大啲，所以人數比較多啲咁解。咁就如果你 area 都計錯，咁就佢話説，如果要你計個 centroid 嘅 location 咧，我諗你都應該會非常之大機會錯。OK。咁所以要小心啲，呢幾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嘅。OK。所以當有正負號出現嘅時咧，請你標明嗰個 physical meaning。OK。如果係 stresses 嘅話，就要 tension 咧 compression。如果係 moment 嘅，就要 second 嘅項。OK。咁assignment 1入邊咧，當然仲有我哋講過好多次啦。喺呢個 course 頭嘅一半嗰陣時，我哋講過 influence line 係重中之重啦。咁無論喺assignment 1同埋喺嗰個測驗裏邊都係即係出現咗好多嘅。OK。咁所以當然有啲同學係應該冇上堂或者冇睇嗰啲 video 啦。嗰啲點樣計嗰個 influence line 下面嗰啲面積咧，就係、其實我都唔知佢點計出嚟嘅。OK。有啲人唔知假設咗啲乜嘢。OK。咁呢個就係、你最好要睇翻嗰個 assignment 或者測驗嘅 answer 又好 sample 又好，自己去翻構翻。OK。咁睇下先，當然今日主要係講考試嗰個 coverage 啦。咁第一即係而家都開始講㗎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冇 appendix 㗎，成份係冇 appendix 㗎。咁所以但係因為已經通知咗阿 Liz 㗎，阿 Liz 話俾我聽已經 update 咗個 system 上面嘅資料嘅，所以大家亦都好似 send 咗 email 俾大家㗎啦。咁就係你哋可以帶 cheat sheets 入去嘅，咁就帶6張紙嘅，6張 double side 即係12版紙。12版紙照計就寫好多嘢落去㗎啦。我見有啲同學2版紙已經寫咗好多嘢上去。咪12版紙其實我都唔知你寫啲咩上。12版紙係我真成份都寫多抄埋落去都得。係。乜嘢？你知 cheat sheet？我唔理得你點樣整出嚟喎。哦，即係編出嚟都得。我唔理你整咩出嚟，從來都冇理過。冇啊！你中意隻手寫入去 print 入去，或者雕刻雕上去都得嘅。我冇理喎，總之係12個 A4 page 咯，6張紙咯。OK。到時都係睇你有嗰6張紙啫嘛。你嗰6張紙係整啲咩上去？冇喎，隨你嘅啫喎。你用毛筆字寫上去都得嘅喎，冇任何限制嘅。OK。只係限制個 page number 啫。咁所以咧就要留意啦。咁就係你可以帶6張紙入去嘅。咁份卷係冇 appendix 㗎啦，即係換句話説咧，所有資料你都要自己帶入去嘅，有需要嘅資料。咁所以一陣講嗰份考試卷嗰時咧，咁當然唔會有嘢寫出嚟㗎。
根本都唔開㗎啦，嗰啲 visualizer project 都唔開嘅全部都，所以就你自己剔低咯 ，OK，咁你自己摘低嗰啲題目究竟係 cover 啲咩，咁你就係就住 cover 啲乜咧，就係、帶翻嗰啲嘢入去咯。咁其實呢個成開始嗰時都講咗㗎啦，嗰、個quiz 咧就你見到個 quiz 基本上就係 based on assignment one 嘅啦 ，OK。咁所以如果你有做 assignment one，好多同學都即係當然啦，今次測驗因為擺咗個烏龍啦，咁所以非常之淺嘅其實，係嘛？即係80分以上嘅人係超多嘅基本上，咁當然好低分嘅人亦都有好多嘅，所以拉勻都係5分。咁呢個不嬲都係即係我教咗幾個 sem 之後，都發覺係呢度 DI 嘅慣性嘅個分佈嚟嘅啦。就一般人哋好多嘅係 normal distribution， 咁但係呢度嗰個就唔係 normal distribution， 呢度嗰個係一個即係全部喺頭一尾好多時都係集中咗係 OK。咁所以咧就自己咧就當然要温下書啦。咁今個即係 after 嗰個 quiz 之後咧，就係、下半場 cover 嘅嘢咧就都相當多嘅，所以嗰個考試其實會係重點咧就係、即係叫做 assess 咧，就係、second half of the course。咁所以 assignment two 咧就係、當然係一個主要嘅考核範圍啦。當然一早都講過，包括埋你個 project 嘅。OK， 所以你哋個 project 咧亦都會喺考試度出現。咁所以無論係project 嘅嘢啊，或者係 assignment two 嘅嘢咧，都會係大量喺呢個考試裏邊係會 cover。咁所以換句話說咧，你要知道呢啲嘢唔重複㗎啦，即係唔會有嘢打出嚟或者寫出嚟，你自己記低。咁所以嗰個考試你話要帶啲咩入去咧？首先可以話俾你聽，有啲係唔使帶入去嘅，例如嗰啲 low combination factor 就唔需要帶入去嘅。OK， 嗰啲就唔需要帶入去㗎。咁但係嗰個 project 嘅嘢咧，如果你記得嘅話，個 project 嘅嘢其實牽涉兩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俾咗個場景你啦，跟住你就要 propose 嗰條橋究竟係點樣形式㗎啦。無論係 elevation plan 同 section 咧，要畫翻出嚟。咁考試一樣會有類似嘅嘢嘅，即係換句話説都會俾個場景你都係要 propose 翻一啲係有elevation section 同埋呢個 plan 3樣嘢。咁個 project 另外一橛咧就係construction method 嚟嘅 ，OK。咁喺考試裏邊一樣會有 construction method 呢樣嘢，咁所以考試入邊考嘅嘢基本上就係來自你嘅 assignment 同埋你個 project，OK。咁所以同 quiz 一樣㗎，如果你有認真做過 assignment one，quiz 就係嗰樣嘢嚟咯。如果你有認真做過 project 同 assignment two 就係嗰樣嘢。咁當然啦，有幾條題目我哋已經講，即係喺下半場嗰時咧，呢個 course 下半場嗰時已經講過有幾題係一定會出嘅啦，包括咗 temperature 嗰條啦，包括咗 torsion 啦，嗰兩條咧基本上係一定要識計啦，除非你放棄計數嗰個 part 啦。咁嗰兩條基本上，如果你食晒嗰兩條100分，即係嗰兩條，如果你攞滿分嘅話，已經夠你合格㗎啦，個考試。OK。所以佔嘅比例係相當之唔少㗎。我亦都講好多次啦，嗰兩條題目你就唔應該等到最尾嗰半個鐘啊，或者嗰9個字先嚟做。即係以往睇過好多次，都係啲同學，即係你最尾嗰時嚟做咧，一定即係你大蝦嘅，基本上冇可能嘅事，一定錯漏百出。正如頭先我開場嗰陣時講，你連計個橫切面嘅 area 都會錯。所以咧就要小心呢啲嘢啦。我都係講翻份考試卷啦，咁你自己 mark 低啦。即係我哋會話俾你聽 cover 啲乜嘢嘅。咁成份卷咧就應該係有
3個鐘係咪 ？OK， 3個鐘就有6條數嘅。唔係 sorry， 唔係數啊，有6條題目，因為唔係好多有數計嘅，有啲係冇數計嘅基本上。OK， 咁有冇吹水嘅嘢啊？有啲同學好中意問有冇吹水嘅嘢，基本上可以話接近冇啦。嚴格嚟講係零嘅，即係你唔好諗住有一條題目，你諗住寫2版紙英文俾我喎，係冇嗰啲題目嘅，一條都冇嗰啲，唔會有嗰啲嘢出現嘅。OK， 我從來都唔想改嗰啲同學寫呢個英文，咁所以係唔會有 essay type question 嘅。6條題目咧，其實個分數係好平均嘅，唔會有一條得5分，另外一條40分嘅，唔會嘅。全部都係10零20分嘅啫，即係平均每條係都係10零或者20左右嘅啫，或者有啲係20零嘅啫，咁所以平均係10零20分嘅啫，條條都係差唔多嘅，唔會有條得幾分，有一條會30幾40分嘅。OK， 咁就6條都係全部答嘅，即係換句話説係 on average 大概係半個鐘一條嘅。當然呢個 on average 啦，有啲題目就唔應該係半個鐘嘅。有啲題目係其餘你10分鐘做完。如果你係要用半個鐘去做嗰條10分鐘嘅題目，其實換句話説你係唔識做，冇可能話係10分，即係半個鐘去做嗰條題目。OK， 咁咧就記住啦，一個就成份嘢咧就係冇 appendix 㗎，冇 appendix， 成份卷會好多圖嘅，你會見到。好多圖同埋好多資料俾你嘅，咁所以你要小心睇清楚俾你嘅圖啦，小心睇俾你嘅數字啦，所有嘅資料啦，你都要睇清楚嘅。OK， 冇 appendix， 所以你要自己帶齊資料啦。好啊，咁我哋從第一條開始講，你自己抄低。第一條咧就係成份卷嚟講咧。bearing 嗰樣嘢係重中之重，喺呢個 second part， 即係 second part of 呢個 course 係呢個即係等於喺上半場 influence line 重中之重。如果你唔識做 influence line，我哋基本上你都可以輸一半嘅。OK， 咁所以下半場嘅話，如果你唔識 bearing 呢樣嘢嘅話，你都係輸一半。OK， 坐底輸一半。咁 bearing 嗰個 chapter 咧，基本上咧你就一定要帶嘅啦。bearing 嗰個 chapter 咧有 bearing design 啦。所謂 bearing design 就係即係俾咗一條橋你，咁有一紮 bearing， 每一粒 bearing 係 3 guided 到 fixed 啫，得3款啫嘛。嚴格嚟講4款嘅，因為 guided 之中可以分2種。咁邊粒係用乜嘢咧？就每個同學有自己嘅 design 嘅。OK， 咁我哋講過點樣 design 嗰樣嘢㗎啦，冇數計，冇文字，你畫出嚟嘅啫。個答案就係只係畫出嚟 ，work 就 work， 唔 work 就唔 work。OK， 你做出嚟嘅答案，我哋已經講過好多次啦，講 bearing 嗰時冇 unique answer 㗎，冇 model answer。你嗰個可以 work， 你隔離嘅同學都可以 work。OK， 冇一個指定答案嘅。咁所以我哋改嗰時就係睇你嗰個 bearing 嘅 design work 唔 work 嘅啫，冇一個最好嘅，亦都冇一個最差，只有 work 同唔 work 嘅啫，所以分得都好清下嘅，基本上差唔多都係黑與白咁滯嘅。OK， 咁所以第一條咧，基本上就係做呢樣嘢，就係 given 一條橋俾你，你就係要畫翻出嚟嗰紮嘅 bearing 究竟係乜嘢 bearing， 你嘅 design。OK。冇數計，冇 descriptive 嘅嘢，淨係畫翻嗰個 bearing articulation plan 出。OK， 嗰扎嘅 bearing 究竟係邊粒打乜嘢，邊粒係打，就係咁嘅啫。OK， 咁所以理論上咧，如果你識嘅話咧，我預計你呢條數，即係呢條題目咧就冇理由超過10分鐘。如果你3個字都做唔完嘅話，你其實唔識做嘅。OK， 咁就你半個鐘就做唔完嘅，咁所以你呢條題目應該係個10
分鐘或者3個字頂晒，同你哋畫得靚仔啲咁3個字咯。OK。咁所以當然啦，你要畫清楚啦，同埋啲符號啦。我哋記得啦，我哋講 bearing 嗰陣時咧，邊種 bearing 係用乜嘢符號係全世界都咁用嘅 standard 嘅，唔會有你咁用，佢咁寫咁樣，唔會㗎。咁所以你當然要畫清楚嗰啲符號啦，畫錯咗符號咁冇辦法㗎 ，I'm sorry。OK。咁呢個係第一條嚟嘅。OK。好啦，第二條就係講到好多次啦，就係計 temperature 嗰個 equivalent moment 嗰樣嘢。OK。咁呢條數係預你超過半個鐘㗎啦。咁今朝嗰班都問過佢哋，有啲同學係講完之後即刻問隔離嗰同學點樣計 centroid 㗎 ？centroid 要你計。如果你真係唔識計咁，你一係問下你隔離嘅同學咯。但係你首先 make sure 佢都識計嘅。如果唔係佢露點你嘅話，你就同佢一齊死嘅啫。咁所以真係唔記得咗，咁你就翻去揾下，你要揾下 YouTube 嗰啲書啦。OK，咁就睇下點樣計嗰個 centroid。計 centroid 首先要識得計 area 喎。如果你 area 都唔識計，唔好笑啊！好多人都計錯嘅，好多人都計錯。即係喺我哋嘅 assignment 1嗰個 box section 咧，咁簡單嘅一個 box section 咧，都有一紮人計錯。三角形都冇㗎啦，已經啲長方形啊、正方形嚟嘅喎，但係都會計錯嘅。咁當然，如果你 area 錯咧 centroid 就冇希望計到啦。所以 centroid 個 location 一錯咧，基本上你冇可能計到嗰個高文嘅答案。OK，咁所以其實係骨牌效應嚟嘅，你頭嗰個一錯，基本噼哩啪啦就錯晒。咁所以要 make sure 自己識得計嗰個 centroid 啦。OK，咁就assignment 入邊考個 heating 同 cooling 啦。咁喺考試入邊淨係考你 heating 嘅啫，就唔需要考你 cooling 嘅。咁所以 cooling 嗰個 chart 咧，你基本上可以唔需要帶入去嘅。你中意帶埋入去，我又唔會攞走你嘅。OK， 但係 heating 嗰個你一定要自己帶入去咯。你咪到時話我唔記得帶 heating，我帶咗 cooling 嗰個，乜你嘅事咯。如果你有做assignment 2，你知道嗰個橋面嘅 surfacing 幾厚咧係有關係嘅。咁我哋考試咧已經係用100 mm 嘅，即係你唔需要做任何嘅 adjustment 嘅，基本上。OK， 唔需要做任何嘅 adjustment。咁所以嗰個 heating 嗰個 chart 咧，基本上我直接用。咁當然你一定要計咗嗰個 centroid 出嚟先啦。不過題目上面都叫咗你先計咗個 centroid 出嚟先，因為 centroid 嗰度係比分。OK， 咁當然如果你 centroid 錯咗咁就好可惜㗎啦，後面嗰排都幾難去拗。咁所以首先要再提下大家啦如果你真係唔記得點計 centroid，你真係要揾。好啦，下一條啦，第三條基本上就係你個 project 嘅嘢。基本上就係你個 project 嘅嘢。頭先講咗啦 ，project 分兩個 part 啦。第一個 part 就係俾咗個場景你啦，跟住你就要 propose 一個 structural form 啦。咁你要畫翻出嗰個 area section 同 plan 出嚟啦 ，to scale 啦。冇 freehand sketch 啊，要用間尺畫㗎。OK。咁基本上第三條就係做你個 project 嘅呢個 part。OK， 所以你要帶啲咩入去啊？呢個應該如果你話 handout 上邊，我諗係應該係頭嗰兩個 chapter 頭week 1同 week 2嘅嘢嚟。因為 week 3其實我哋已經講 construction method、cast in situ 嗰啲嘢，咁所以應該係頭嗰兩個禮拜啲嘢嚟，你可以睇翻。OK。即係 week 1同 week 2嗰啲嘢嚟，咁所以嗰度其實就 week 1同 week 2咧就都相當多嘢喺入邊嘅，即係好多圖嘅嘢啦。咁你要自己可能要剪輯一下。
真係咁攞嚟 print 晒落去，其實又冇乜意思，會可能壓咗你好多位，你到時都唔知點篩選。OK， 咁所以第三條就係、畫圖咯。有冇文字？冇啊。有冇計數？冇啊。就係、畫圖咯。咁所以頭嗰三條你見到啦，有冇 descriptive 嘅嘢？冇啊。第一條都係畫圖嘅啫，第二條計數，第三條都係畫圖。OK， 咁記住帶間尺、鉛筆同埋擦膠呢幾樣嘢。咁畫圖嗰啲我從來都唔建議你用原子筆畫嘅，因為你一定係擦到烏哩麻茶，最好都係用鉛筆畫。咁呢條橋個橋面個闊度啊，有幾多行車線啊，係俾咗你嘅。OK， 即係佢條橋面嘅幾闊度，行幾多條線啊，有冇 footpath 嗰啲嘢係俾咗你。咁當然長度都俾咗你㗎啦。咁所以你要 propose 翻嗰個 structural form 究竟係點？OK， 咁所以頭三條數咧，基本上就係呢啲嘢。咁第四條我哋亦都講過好多次嘅啦，都係重中之重㗎啦，講過 N 咁多次嘅，呢條數係一定要識計嘅，torsion。OK， torsion嘅嘢就其實都好 standard，呢個題目係好 standard 嘅，冇咩，基本上都係好似即係 handout 上面嘅例子一樣。寫單跨度嘅添，所以相當簡單。簡化到啲 loading 都係集埋一邊嘅啫，冇兩邊嘅。所以如果你有温過書，有做過assignment，知道當你啲 loading 擺埋同一邊嘅話咧，就容易計啲。如果擺喺兩邊嘅話咧，就會麻煩些少。OK， 咁所以第四條就係計 torsion 咯。第四條 torsion 咧就係佔20分嘅，所以如果你死咗呢條都幾大鑊㗎啦。所以 in terms of calculation 嘅話，佔最重分就係嗰兩條咯，就係 heating 嘅 equivalent moment 咧，同埋 torsion 呢條。呢兩條數都預你係要可能要成個鐘㗎，唔係可能一定要1個鐘。即係平均每期係半個鐘咯，咁所以呢兩條數要計晒嘅話都要1個鐘頭。OK， 咁我幾時都係 recommend 啲同學咧，最好就一早計咗呢兩條先。即係當你仲未腳都震埋啊，手心飆汗啊，或者已經成褲都濕晒啦 ，OK， 就嚟賴啊咁先嚟計咧，就一定衰硬。所以最好咧，你就係頭1個鐘咧就好計咗呢兩條。佢真係有時間剩咁，你咪先翻嚟 check 數。Otherwise 咧就唔好等到最尾個鐘先做，必死無疑。OK， 咁所以最好咧就係唔好理啦，都打開份卷做咗呢兩條先。當你隻眼見未蒙嗰陣時，隻手又未震嗰陣時。好啊，咁第5條係乜東東嚟啊？第5條都係 bearing。其實又唔係講得晒 bearing。應該話 bearing 同 movement joint。如果你有上堂仲記得嘅話咧，我哋喺講 movement joint 嗰時，或者應該講 movement joint 嗰時咧 ，movement joint 究竟你有冇計錯就識？movement joint 本身咧就咁計 movement 咧就唔係好多嘢計，好少嘅。但係 movement joint 同 bearing 兩樣嘢係唇亡齒寒嘅，兩樣嘢其實緊連埋一起嘅。
你有冇計啱嗰啲 movement 就係視乎你知唔知嗰啲 bearing 喺條橋上面係點樣 set 法。OK， 咁所以換句話説，如果你睇唔明嗰幅圖上面嘅 bearing 係代表咩意思咧，你係計唔到嗰個 movement， 或者你必定計錯嗰個。OK， 咁所以呢個 part 你亦都要去睇翻我哋講 MJ 嗰陣時嘅 movement join 嗰陣時咧，嗰啲例子入邊。OK， 咁所以嗰個 movement 點計咧，就唔係求其嗰個 thermal constant 啊，成個 length 啊，成個 delta T。OK， 咁所以一般同學咧錯嘅咧，首先錯就一定係根本就唔明嗰個 bearing 係做乜嘢，就求其代啲數字落去就計嗰啲咁嘅 thermal expansion 啊 contraction 就係呢個第一個一定會錯㗎啦。如果你唔明嘅 bearing 嘅話，第二就係嗰個 delta T 究竟個 change in temperature 係點樣 change 法咧？咁所以喺呢個 part 度咧，就你會發覺會係比較 given 嘅 data 係比較多嘅，喺呢條題目裏邊 given 嘅資料係比較多嘅，所以你自己要睇清楚 given 嗰啲資料啦。OK， 咁所以呢一條數係咪直接考你 bearing 嘅嘢咧？係間接考啦，就唔係直接考嘅。因為唔會直接叫你計啲 bearing 嘅嘢，亦都唔會直接叫你 design 一啲 bearing 嘅嘢。但係你首先一定要明白圖上面嘅 bearing 係代表乜嘢意思，你先得計嘅。如果唔係一定錯。OK， 咁所以俾你嗰條橋咧，你就要係自己諗清楚嗰幅圖係乜嘢意思啦，睇清楚個圖上面嘅 bearing 係乜嘢嚟嘅啦，乜嘢 bearing 嚟嘅啦。代表啲乜嘢意思啦，然後先計翻嗰啲 change in temperature 出嚟啦，然後先至計翻啲 movement 出嚟。所以齋係計數嗰樣嘢其實就好少嘢計嘅啫，得嗰2-3行計嘅啫，啱就係啱，唔啱就係唔啱。OK， 咁所以呢個部分大家要留意到啦。咁呢條數唔係總計個 MJ 就完嘅。仲有一個 part 就係又係你關於你哋個 project 㗎啦。嗰條橋俾咗你之後，你要講下點樣 construct 嗰條橋嘅，即係 construction method。咁我諗唯一成份卷係呢個 part 你可以寫2個字上去嘅，呢度寫多2行字啦。但我絕對唔係 expect 你編一個故事出嚟寫半版紙上去嘅，因為 construction method 其實就唔應該係寫上去嘅，應該畫出嚟嘅。OK，construction method statement 就算 method statement 都好多時係要有一大 set 圖。咁所以呢個 construction method 呢個 part 咧，你都係要畫一啲圖上去輔助。如果你齋認為文字講得人哋明嘅話，咁你咪即管試下咯。咁construction method 呢個 part 都佔嘅分唔少嘅，都佔10分。咁所以換句話説，以嗰個 project 嚟計嘅話咧，個 project 我哋頭先講嘅剁開咗2條嘅，加埋喺個考試裏面就佔咗20分，所以佔嘅比例都唔少嘅。OK， 即係你個 project 嘅嘢喺嗰個考試入邊係會有20分出現，就分開咗。不過唔喺同一條題目裏邊，係分別跌入咗去2條唔同嘅題目入邊。OK， 咁所以要留意啦，成份卷咧就份卷都幾多頁嘅，個版數都幾多嘅，而且圖亦都好多，數字亦都好多，文字亦都相對地多，所以自己要睇清楚啲資料。好啦，最尾嗰條咧就係、都係同 bearing 有關，所以頭先講咗啦，咁就係 Quiz 1同埋Assignment 1你嘅重中之重就係 influence line，
識嘅話就輸一半。咁喺下半場咧 ，assignment 2同埋呢個考試入邊咧 ，bearing 就係重中之重。你唔識就輸一半。OK， 咁所以 bearing 一定要知道點 design 啊，乜嘢原理啊，點樣影響嗰條橋啊，咁呢個都係要揾得清楚。咁喺 bearing 個 handout 上邊咧就我哋講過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即係淨係 bearing 嗰個禮拜嘅 handout 啊。當然其實佢喺 movement join 嗰個禮拜嘅 handout 上面都有牽涉嘅，不過而家淨係講緊喺 bearing 嗰個禮拜嘅 handout 咧，就係、除咗有嗰個 bearing articulation plan 之外，即係點樣 design yellow bearing 之外咧，仲有我哋係計過一條數嘅，應該係嗰條數好似計乜鬼嘢？係啊，有啲longitudinal load啊，咁跟住即係下面嗰幾個橋墩食咗啲乜嘢嘅longitudinal load啊，諸如此類嘅。咁啊，當時都講過嗰條數係重要㗎。OK， 咁呢條數當然你會帶埋入去啦。其實你成份 bearing 嘅嘢你都要帶入去咁滯。咁但係你又要剪輯出嚟喎，因為成份帶晒入去，我諗都有12版可能級或者你6版，你可能俾啲夠。OK， 咁你要自己剪輯一下。咁所以最尾嗰條咧係會有牽涉都係 bearing 嘅嘢，咁會可能係計翻類似 bearing 嗰個 chapter 嘅類似嘅數咯。OK， 咁所以嗰個 part 都係要係咯，溫習嗰陣時你都係要溫呢個 part。咁最尾一個 topic 係有咩 topic 係仲未包含喺呢個考試度？有邊個 part 未包含喺呢個考試？係啊，冇錯，最後就係 impact。咁就係最後一個 part 咧，就係關於嗰個 impact load 嘅。impact load 當然啦，我次次都係其實講翻一啲即係常見嘅問題啦。考試上面最常見嘅咧就係呢個係真係最常見嘅啦。我諗10個同學有3至4個啦，就基本上就係攞唔到呢幾分嘅啦，一定。因為佢哋即係講呢個 part 嗰時，我哋講過 longitudinal 同 transverse 兩個方向究竟點分呢？一到去到考試好多同學都亂晒大龍。邊個方向 longitudinal，邊個方向 transverse 咧，就係、搞到亂晒。所以你要睇清楚，如果題目叫你計個 longitudinal 嘅 impact load，咁你就要搞清楚乜嘢叫 longitudinal。transverse 就乜嘢叫做 transverse。如果你調轉咗方向嚟計咧，就基本上玩完㗎啦。OK， 咁所以小心呢樣嘢。咁個 impact load 我哋唔會教你，唔會要求大家計嗰個 impact on 嗰個 bridge deck 嘅，即係橋身本身嗰個撞埋嘅。我哋都有係咁講過下啦，就係一般都冇乜點深究嘅。因為一般嘅石屎橋咧，尤其市區嘅石屎橋啦，行車嗰啲咧，就一般嘅車撞埋冇乜問題，唔會有咩太大嘅影響。OK， 除非你行人橋嗰啲就會非常之大鑊。otherwise 咧，嗰啲石屎行車橋咧就係撞到橋身，唔係咩咁大問題。OK， 但係撞到條column咧就另話啦。OK， 要睇下你嗰條column係點樣嘅 design 法。OK， 咁係可以有 damage。咁所以當然啦，要分清楚 longitudinal 同 transverse 啦。咁就要好睇嗰個路面嘅情況啦，同埋你上嗰條橋同下面嗰條路嗰個行車嘅方向咧去定義。所以呢條數上面咧就係即係呢條題目上面咧，唔好話直接都係數啦。呢條題目上面咧就都有俾你，都有一定嘅資料嘅提供。咁所以你又要睇清楚咯。聽唔到。
我 F1同 F1我都記咗俾佢F1。成翻你帶個2.5嗰你到時睇下咯，我諗你都需要帶入去嘅呢啲嚇，impact 嗰啲要需要帶入去嘅。即係我再重申啦，有啲詞嚟嘅同學，有咩需要帶入去嘅？你一定就係嗰啲 low combination factor 嗰個 table 咯，嗰啲唔需要帶入去㗎啦。嗰啲咩1.35啊、1.5啊嗰啲嗰扎唔需要帶入去，嗰扎唔需要帶入去。咁in terms of 即係6條題目啦，基本上講完嘅。咁就 in terms of notes 咧就week 1同 week 2你要帶入。其實 week 1、2、3都要帶入去嘅，因為 week 1、2、3嘅嘢其實係牽涉你個 project 嘅嘢嚟嘅。你個 project 其實就係 based on week 1、2、3嘅嘢，即係唔同嘅 structural form 啦，同埋嗰個 construction method。OK， 咁計數嗰個 part 咧就係 heating 啦，你唔需要帶 cooling 嗰個 part 啦。OK。by the way 有小心啲啊！嗰張 chart 咧，我以往咧見過有啲同學咧係，因為佢帶 cheat sheet 入去咧，嗰張 cheat sheet 太細。冇錯啦，數字係自己睇唔到，係到時估就錯晒㗎啦。唔該你自己放大嗰張嘢，影得靚仔仔，只話咗俾你聽，一定要考嗰條，一定要帶嗰出，你唔夠整到咁細，咁你就係自己捉蟲啫。阿 Sir，你頭先咪話 heating 要帶 cooling 唔使帶？唔係，我係話 cooling 唔使帶 heating 一定要帶。OK， 咁所以自己放大翻嗰張嘢啦。咁再 remind 一次，大家計出嚟嘅 moment 一定要寫清楚係 Hawking 啊嘛 second 嘅。torsion 嗰條啦 ，torsion 嗰條係必須㗎啦。咁呢兩條數記住，一入去打開卷就做咗佢先啦，唔好等到最尾，唔好等到最尾，最尾你一定計錯，必定。centroid 一定要你計嘅，唔會 given， 所以你一定要識得計 centroid 嗰樣嘢。咁我今朝都問過日間嗰班啲同學，係我俾咗個一個 I section 嘅公字，大家知道 I section 唔一定要對稱噶嘛，即係頂嗰個 flange、top flange 同 bottom flange 唔一定要對稱。我就問有啲同學話 top flange 同 bottom flange 唔對稱嗰時識唔識計嘅？咁有個同學舉手話：我對稱嗰時識。對稱嗰時你都要計？乜對稱嗰時唔喺中間咩？我係問緊佢唔對稱嗰時，唔對稱佢係唔識計嘅。咁所以你諗下啦嚇 ，OK， 咁所以咧就俾你個橫切面咧就唔係好複雜嘅。依我嘅意見咧就嗰個橫切，俾你個橫切面咧就係比我哋嗰個 box section 更加簡單嘅，其實比個 box section 簡單。但係如果你真係連一條 I 邊唔對稱嘅你都唔識計，咁就唔係簡單㗎啦。OK， 唔好話俾我聽，你淨係識計對稱嘅，對稱唔使你計。OK， 咁所以in terms of 計數嗰個咧就係 heating 嗰個一定要影印靚仔啲，畫得清楚啲，嗰啲數字寫得清楚啲。OK，torsion 咧，其實 torsion 就冇乜嘢好帶入去嘅。torsion 如果你係自己做咗個 assignment 2嘅話，理論上就唔會有咩問題。咁當然後面 bearing 就唔需要講啦 ，bearing 係重中之重，成個考試嘅關鍵點嚟嘅。OK， 如果你唔識 bearing 就輸一半啦，明嘅。咁就 movement joint 都要㗎。咁當然啦，你話嗰啲